咁但係其實成個project 好重要，仲有一個 M+ 喺度。咁我都記得我視覺藝術界嗰邊啲朋友都幾多 debate，咁普遍嚟講咧都會覺得好個批評都幾負面嘅，就係唔知佢做乜，因為佢又冇 collection，又唔係傳統意義下嘅博物館咁。咁但係我反而睇翻咧就係你睇到當其時佢哋嗰個 board 啦，即係嗰個 panel 啦，關於 museum 個 panel。開咗一個咁樣嘅 proposal 出嚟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妥協嚟㗎啦嚇，因為佢如果佢依家定得太死咧，佢其實跟住真係冇位再去改。咁一個冇 collections 但係 promote visual culture 嘅 space 咧，我覺得係完全可能。咁甚至乎你睇翻Tate Modern 咁樣先啦，其實佢係去 facilitate 更加多嘅新嘅 ideas 啦。講座啦、workshops 啦、talks 啦、symposium 啦，而未必係淨係喺翻原有嗰個藏品嗰度去建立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叫我真係3個去睇咧，我唯一感到高興嘅係乜嘢咧？就係唯一一個 plan 咧係有去企圖把握香港最 up to date 嘅整個社會嗰個時代氣氛，尤其是政治嗰方面。因為譬如阿 Rem Koolhaas 嗰邊，佢直情個 statement 就講話，佢嚟到香港嘅時候，正正就係反高鐵嗰個時候，即係唯一係佢有着墨嘅就係呢一個 brand 咯。咁而佢開出嚟嘅就係城市裏面可唔可以有 有 architecture 有農業咁樣。咁睇落去好似個實驗性好強嘅，咁但係我覺得佢個前瞻性就比較有前瞻性咯。